係啦，咁樣嘛，係嘛？其實佢影緊啊，而家。係啊。成功啦，係嘛？再嚟多次。再嚟多次。當有人襲擊 BB 嘅時候，強強，哎呀，迷魂鎖。再嚟多次。大家睇得唔清楚，點樣去防禦匪徒嘅襲擊？當有個壞人過嚟嘅時候，捉住，唔捉住啊？冇啦，冇迷魂鎖。知道影佢啊？知道影緊佢啊？嚇？迷魂鎖，哎呀，哎呀！佢仲要一落去下邊喎。好似咬腰㗎，鉗你嚟咬腰鉗㗎。斷啦！係咪啊？係咪咁樣啊？哎呀！再試多次，捉住佢。當有壞人捉住佢嘅時候，捉住佢啦，冇反應啦，今次。傻佬，係咪啊？係咪傻佬啊？係咪暈鎖啦？又嚟，佢鉗住匪徒。鉗住匪徒係嘛？呢個係壞人嚟㗎，大家認住佢。呢個係壞人啊！咪暈鎖啦，係啊，扭斷咗，哇！冇電啦〜